大家好啊，我係 Tommy Lam 啊。今日咧嚟到新屯門中心。上一次咧有個觀眾咧留下留言啊，話俾我知其實佢好想睇新屯門中心。咁啊，今日咧揾咗個單位俾大家去睇，而呢個單位咧係一間2房嘅單位間隔，層數又要好高層喎。咁不如咧，我同大家上樓參觀之前，我講下屋苑嘅背景先。其實新屯門中心咧，佢係新鴻基興建啦，1990年嘅3月嗰陣時就正式落成嘅。咁啊，成個屋苑咧總共會有10座樓，佢有3500個單位。而家新屯門中心交緊嘅管理費實用面積就會係1個7毫半紙。咁樓下係商場，亦都會有個輕鐵站。咁對上一次呢一個屯門泳池重建啦，就搬咗過嚟，而家喺新屯門中心嘅對面馬路已經開咗個新嘅游泳池。咁我哋睇咗個屋苑環境之後，先上樓參觀。呢一個位置咧就係出入商場同埋平台嘅升降機。咁樓下係商場嚟㗎啦。咁呢一度嘅升降機 lift 咧，佢總共會有6部嘅。咁所以咧，你話就算居民多嘅話，都唔使擔心嘅。咁我哋而家搭 lift 先。佢入邊咧，除咗會有餐廳之外，佢亦都會有啲家品店嘅。首先見到嘅米子餐廳啦，後邊食麻辣湯。咁呢一度係間利達家私鋪，跟住前邊係麥當勞，亦都會有琴行啊、補習社啊。呢一度係補習社嘅品牌啊。跟住有冰室啦，有麥當勞，有披薩克，咁仲有100%啊、大家樂，有埋茶樓添。咁其實呢一個商場嗱，雖然上邊嘅住戶係3500伙啦，但係佢下邊個商場嗰個餐廳供應係真係足夠嘅。12蚊店啦，阿信屋。咁啊，再前邊就會有啲玩樂嘅地方，就會係類似冒險樂園咁樣嘅，24小時健身室呢度都會有。咁我哋行埋過去睇埋個商場。嗱，呢度亦都會有櫃員機啦，匯豐銀行同渣打銀行。隨後呢度有間歡樂新天地，好似冒險樂園咁樣，俾啲小朋友放咗學過嚟喺度玩下。人少少唔會同人爭機，又唔使排隊。咁啊，再直行係24小時健身室啦。不得不提嘅就係，除咗啱啱見到嘅嘢之外，至於呢個商場會唔會有超級市場呢？有嘅，佢3樓就會有百佳。我而家喺2樓呢一層。咁2樓呢，佢會有頭先嘅鋪頭啦。3樓除咗百佳，亦都會有屈臣氏同日本城。咁我哋上埋去3樓睇咯。上埋去3樓。上到嚟3樓，一開始見到嘅係酒樓啦，咁就餐廳鋪頭麵包鋪，呢間麵包鋪，呢一間係嗰個茶樓冰室100%，咁啊百佳喺呢度啦，見唔見到個 logo？ 咁見到百佳之後，日本城啦，隔離仲有間屈臣氏，其實即係我覺得咧，如果新屯中啦，仲有間71同埋披薩克。呢度披薩克，後邊係71，仲有菜鳥嘅鋪頭。咁呢個地區講個環境嗰個民生商鋪，我覺得好多。咁就好啦，商場睇完啦。而家我哋唔睇商場啦，我哋上樓。嚟啦，上到嚟新屯中，今日咧就睇一間2房啊。而家開緊門，試下先。好得啦，咁啊呢個單位咧就會係455尺嘅一個5座高層 F 室，咁啊實用面積就啱啱講咗啦，455尺。咁其實單位個價錢咧就擺咗喺影片嘅左上角，一入到嚟咧會見到一條走廊啦。咁其實單位打開咗門之後，條走廊係短嘅，通常你話要擺鞋櫃咧，擺到少少咯，就呢個角落頭係啦。咁至於廚房嗰方面咧，佢係幾大嘅新屯中。咁啊，始終都係新鴻基樓嚟㗎，咁所以你而家都睇到咧，佢靠窗嗰個位置咧，業主就做咗爐頭啦、抽油煙機，咁左手邊亦都會有個窗嘅。咁除此之外，你嘅右手邊就會係洗手盤啊、雪櫃同洗衣機。咁其實雪櫃咧通常就會係擺呢啲位咯。
又或者你將成個廚房嘅櫃重新做過，咁就再上翻嗰個雪櫃安置喺邊個位，咁就會係好啲㗎。嗱，通常有啲人咧就會將呢個門就唔要啦，好似而家咁樣，咁跟住就做翻個可能 C 字形嘅櫃，咁呢邊就擺去洗手盤，呢邊係洗衣機同雪櫃咯。咁呢一個係我見過嘅業主設計嚟嘅。然後入到嚟呢一個單位呢，我哋眼前見到左邊係客廳，右邊係飯廳。咁好似而家呢一個單位為例啦，咁梳化一定係擺呢度㗎啦。咁電視機喺嗰邊，點解呢？因為我坐喺梳化嘅時候，我喺呢一邊望過去，哇！成個屯門碼頭加你個海係全部望得晒嘅，望到少少避風塘海，但係由於呢個單位好高層啊，你首先會望到球場，然後你就會係望到嗰個屯門碼頭中間呢度，你會見到嗰個工程嘅就係西鐵站嗰個架啦。好，正出邊係海景。咁而家呢，你坐喺梳化嘅時候，你呢度望過對面呢，就會係電視機位。咁呢個窗口呢，就向東南方向，而房嗰個方向呢，就會係有少少西嘅。咁向右手邊呢度係西，即係呢個氣窗係西窗啦。咁然後呢度就係飯廳。飯廳嘅話呢，佢冷氣機喺上邊啦。咁呢一度通常就會係4人固定餐台，後邊就擺個組合櫃，愛嚟擺放雜物啦。咁呢一個係客廳同飯廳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入去睇下個房間啦。我哋先睇咗廁所先。廁所就做過啲裝修咁樣啦，本身嘅揭門就轉咗做趟門啦。咁另外咧，呢度會有個電視洗手盤啦，上邊會有個鏡櫃，瓷磚瓦仔都做過嘅，咁但係都唔係新，不過佢保養得幾好。中間有座廁啦，最右手邊就會係個企缸啦。咁至於企缸嘅話咧，佢呢一度係熱水爐，後邊呢度留咗一條罅仔，愛嚟做呢一個趟門嘅空間。又或者可以再褪前少少，到時做個裝修，呢度就擺地拖桶同埋掃把嗰啲啦。咁啊，景觀呢一間由於真係高層，所以其實係開揚嘅。咁啊，剛才睇完洗手間啦，而家我哋就去2間房啦。咁啊，先睇間細房啦。睡房嘅空間呢，你當擺張床4尺，跟住就擺個衣櫃咯，都冇多餘空間啦。咁即係其實你床喺呢一度打直放啦，咁呢一度係個衣櫃。咁如果你擺單人床嘅話呢，你中間亦都可以擺個書台㗎。冷氣機就喺最頂嘅位置啦，係窗口式冷氣機。咁至於房嘅景觀呢，係啦，望翻新屯門中心。咁你嘅左手邊有少少海景。咁你要即係你個人打斜望過去先得咯。我而家企喺嗰個挨住牆身影過去，就會見到海景啦。但係若果我係直望嘅樓景 ，OK， 跟住呢，我哋就去主人房。入到主人房呢，個 size 就會再大啲啦。咁窗台呢，係因為高，所以其實冇人會特登做上去窗台做埋個床喺上面瞓覺嘅，因為的確真係好高。咁所以呢一個窗台，我覺得擺下雜物咯。咁你下邊呢一度係張4尺床或者4尺半啦。咁開門口呢度做張台咯。至於呢邊嘅就擺衣櫃啦，上邊就會係窗口式冷氣機。咁呢個單位呢，係455尺嘅2房單位嚟㗎。咁景觀我哋又再望多次間房。正前方就會係新屯門中心啦，但係你一擰過去左邊，哇，得唔得？好啦，景觀嗰度我哋都睇完。其實新屯門中心呢，佢樓下係商場，亦都有個輕鐵站。交投唔算多，始終嗱雖然佢大屋苑樓層都高，單位數量又唔係少，但係呢，住咗落嚟、買咗落嚟呢度嘅業主們唔想放，好多都成交量真係少嘅。咁你真係有興趣，記得打俾我。喺我影片下邊撳資訊欄呢，你會見到我嘅 WhatsApp 直接連結嘅。你 click 咗入去，你就可以直接同我對話。到時呢，你可以話俾我知你想要揾嘅屋苑，甚至乎價錢啦、類型啦、屋苑啦、地區啦都得嘅，唔一定新屯中㗎，邊度都得，冇所謂嘅。最緊要你揾我幫手。
好啦，多謝各位收睇啦，咁記得下一條影片見咯喎，拜拜。